我叫做林玉安，咁就而家50歲，咁就係一個在職人士。半年啦，總共就減咗18磅咯。咁我工作上咧，超過90%時間咧，我都係即係要坐嘅。應該差半年前啦，咁就喺新界新蒲崗 Mikiki 嗰度，咁你哋有個外展活動，咁我就認識咗你哋啦。咁認識咗之後，我就即刻成為會員，即刻見咗護士啦。咁護士就幫我去磅重啦。咁一磅完重之後，知道結果就係即係我係好有需要去做呢個減重計劃。咁我就即刻應承啦，咁咪就嚟咗呢一度。其實就不嬲都有做運動嘅，但係好似揾唔到個方法咁樣，就總之就點減都減唔到啦。好老實咁講，我都未嚟呢度之前咧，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嘅身體狀況係點嘅，係啦。咁就嚟到呢度之後咧，就即係營養師幫我做一啲跟進啊檢查，就發覺即係我啲脂肪比例啊嗰啲即係都有好大空間去改善咯。營養師都好定期㗎啦，差唔多2個月到啦，就會見一次面啦。咁見面嘅時候，咁又會做一啲檢查啦，咁就會睇翻我啲數據啦，咁亦都從而即係話翻俾我聽，即係我應該有啲嘢可以食多啲啦，有啲嘢可以食少啲啦。咁最重要都講咗個我哋叫理論啦，即係點樣去減肥啊，咁我應該點樣去做運動啊咁樣咯。即係我以前就係知咧，就係1個星期要做85分鐘運動。咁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先至再講咧，即係我再了解清楚嗰85分鐘運動咧，其實就係要即係至中至高強度嘅。咁個界線就係用心跳嚟做一個參考啦。咁我就知多啲呢啲嘢，咁所以我做運動嘅時候亦都注意咗呢啲嘢咯。我終極目標咧就要減40磅嘅，咁就冇一個所謂嘅時間限制嘅，即係營養師咧係冇俾任何壓力嘅。係啦，咁相反地，其實就係佢睇住啲數據，跟住同我哋分析，跟住就再同我哋點樣去改善進食上啦。咁個改變咧就係開始用一個定食嘅方式啦，咁從而控制翻嗰個份量，希望就可以個減肥效果又再好啲咯。如果講生活習慣就係自律咗好多嘅，咁因為即係定咗個時間去做運動。咁而做運動個內容裏邊啲細節又注意多咗嘅，從而就得出而家呢個效果啦。將來其實都係會繼續咁樣保持住㗎啦，個目標未達到嘛。即係你對我有個最大嘅改變就係要買嗰啲新衫新褲咯。其實啲朋友仔都講嘅，其實係後生咗好多嘅。